3分鐘。睇住左邊有人，應該左邊一隊，我記得啊。但係你睇住我左邊就附近有一隊，我記得。係嘅咩？嗰陣時係嘅，一開波就打㗎啦嘛。嗰陣時以前係咯，一開波就依個位前面彩蛋位就有一隊。屌我過唔撚到，街係打咪打。喂，應該睇錯，應該睇錯。唔該，太緊張。喂，但係其實佢操作好似舒服咗，人機啊成感覺咯。係咯，而家好似文字咗，即係唔會以前嗰啲哇，一開始啲人機差啦。你玩準成㗎嘛？都係企喺度。死啦！喺邊啊？佢要行前。好呀，我都得翻揀嘅喎，今次升次。醫療入邊嘅醫療袋嚟咗，啲醫療執佢，執咗2個滅聲器喎。乜嘢嚟？哦，而家係咪冇彩蛋？啲位係點晒？我真係已經轉晒。哎呦！有人，喂，見到上面最上，係㗎，哇！佢打緊，得，哇大出血，好街，我跑落去，人去火，見到，啊，未，哇咁都唔死嘅，仲未死喎，屌啊！我左邊有隻，右邊，哇2隻啊！你打咗一隻，喂唔得，我知啊，上邊我一直打緊上邊嗰隻啊，就係佢企喺度唔死喎，我係咪睇錯啊？因為大流血啊！哇！我完全睇唔撚到嘢。等陣，我唔知你喺邊。我見到你望緊翻嚟，喺度，喺我度。哇！屌佢，我真係睇唔到嘢，一無止痛效果，佢打出血，完全睇唔撚到。
佢打到個骨折啊，因為佢唔知一兩槍打到斷咗手㗎咋，彈出嚟。喺側邊，但係我要支槍嘅啫。哦，我應該睇錯嗰棵樹嗰啲窿位咧係人，啱嘛？好嚟，我去睇多次先。我咪睇錯。哦，係啊，我真係睇錯。你睇下我嘅直播。有個 cap 圖。我諗緊試緊啲掣，真係冇用嘅。仲有我15飛喺度。攞咗佢支槍。我唔好打我啊！彈！哇！屌手槍嚟，下面嗰隻手槍嚟。小蚊撚咗落，反醒蚊撚咗，我擺喺後袋。係你打，一定係你打，我都睇唔撚到啱啱。我就係見到下面嗰隻，咦？我無啦，原來我前方有一隻，我見我好近有一隻，但係你打鬼咗，就係嗰隻手槍啱啱。係。我發覺嗰個哇好啊，骨折真係睇唔到。得 OK， 醫咗㗎啦。仲有咩？我暫時唔覺我有。仲有一隻喺上邊㗎嘛？你話？係。哦，仲有一隻喺上面，我見到。我唔怪之有一槍打到我大出血啦。佢 MP100，得翻。我去掃晒啲彈咁滯。我入彈先。我攞個芝士片，其他你。係啊，你打都冇打過。我以為係人，點知原來唔係人，草嚟嘅。有一直射，冇 feel 嘅。咁撚少彈嘅。使唔使？你都唔夠俾我。夠啊夠，烏晒我。我做咗啦，你中意3個啊嘛，因為哦係咩？即係你意思係入邊嗰啲你唔甩？多2秒，喂，幾在你都唔瞓。
嘅子彈都係其次，子彈係大家都好勁嘅時候先分別出嚟，見到人先嘅。左邊係咪有一穿出去？有啊，車載啊嘛，啱啱。真係完全唔熟，我覺得唔熟，應該唔係唔熟，我係第一次行。係咪呢個粒位？你，係冇錯。係紅點鏡嚟㗎，差唔多機瞄。呢仲係最撚戇鳩嗰個 M4 機瞄，好鳩難。三分二，等陣。啊，又唔熟。好似森林去嗰個地方，我見到個人殺嚟，老遠。聽到？聽唔到？一張聲嚟喎。喺邊度啊？歪啲夾過。我呢邊有隻嘅，我喺貨櫃。我見到你，你。
喺右邊，好近我，好近我，冇打錯。喂，應該有第二隊，有第二隊，有第二隊，肯定。多謝揸肥。我見到死咗好似。大指部死咗，揸肥死。喂，好似後面有聲，後面好似有聲。我冇彈啊！5粒，唔係沙肥嘅，我嗰邊應該沙肥。沙肥㗎，後尾嗰隻。死咗！俾翻你先。喂，屌冇喎！喂，有人開槍，唔知喺邊。睇住先。喂，有人行，係啊，幾邊都有喎。我嚟㗎。呢邊有，我哋袋嗰邊。見到綠色貨櫃。見到，到啦，你到㗎啦，到㗎。喂，我嚟㗎。OK。有個 CM。呢度。我哋有個擊輪喺度。有擊輪喺你個袋隔離。唔係，前邊。呢度，係啊。我掟啲嘢。水啊，完全冇啊，伏特加唔得喎。啲味道。你拎埋個擊嚟先。拎咗。避光彈你話？我啱啱飲完牛奶。我跑，翻過嚟。我哋翻啱啱嗰度，我喺後邊，我哋背脊。係啊，有人跑緊。揸肥。有兩隻死晒係嘛？我記得有隻 PM4 打咗。大袋喎。
包嘅咩？睇錯。我哋得啦，你都緊啦，你都。我開把槍。哇！入邊，後邊，啱啱我哋嚟嗰個方向，啱啱我哋嚟嗰個方向。走，我知。睇緊。知咗先。一步。好。一係爬你。一實。喂，好撚尷尬，喂，你行跑唔跑到啊？唔係啊，唔係跑啊，即係我意思係轉位啊。一係拉完跑個樓梯。你使唔使打？起碼唔係低打低。低打。見唔到佢，可能佢冇肥我哋。因為我覺得佢 cam 多機會。突出去睇下。掉袋喺度。我有食咗。做。啊，草喺出邊。出邊。一半。冇彈。走啊，係。有人跑緊過嚟。走啊，就冇得走啊。做咩啊？又打？搞笑，佢個追擊位同撤離位重疊嘅，我屌。custom 應該好得冇。